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Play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嗰日咧，我哋會睇韓劇《鬼迷東宮》入邊嘅第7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。咁個情景就講到咧，女主角細個同母親嘅一啲對話。咁女主角就問母親咧係咪好掛住故鄉？咁佢個母親就好平靜咁樣講唔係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之間嘅對話咯。首先第一句，女主角個阿媽就話啦，좋은 기억은 없습니다。좋은 기억은 없습니다。冇好嘅回憶。좋다本身就係好啦，咁我哋加上將佢變成좋은作為一個形容詞去形容後邊個名詞。今次個名詞係回憶，回憶嘅韓文係기억，加上主題助詞所以좋은 기억은好嘅回憶呢없습니다。없다就係沒有啦，加上一個正式嘅敬語收尾습니다。咁今次呢，我哋試下喺名詞後邊加上或者는 없습니다，表達乜乜乜係冇的。咁없습니다咧，比起없어요係一個更加正式嘅敬語啦，語氣係更加莊重平靜嘅，適合一啲莊重嘅場景啦，或者係古代嘅時候用嘅。喺呢個情景上面講嘅時候咧，係一個平靜嘅陳述句啦，埋藏住一啲無法訴說嘅沉重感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，冇後悔，後悔嘅韓文係후회，加上主題助詞는，沒有嘅韓文係없다，用正式敬語收尾없습니다，후회는 없습니다。睇多句啦，冇幸福嘅回憶。幸福的嘅韓文係행복한，回憶記憶嘅韓文係기억，加上主格助詞이，沒有嘅韓文係없다。咁今次用敬語收尾加上어요，행복한 기억이 없어요。咁我哋繼續睇下女主角個阿媽仲講咗啲咩咯。佢就話啦，아버지는 일찍 돌아가셨고，아버지는 일찍 돌아가셨고，我嘅爸爸咧好早就已經過咗身啦。咁首先아버지本身就係父親。咁呢度我哋加上主題助詞는，咁我哋口語上面講嘅時候咧，就會將呢個主題助詞는縮寫簡約為니呢個收尾音，放喺아버지個字嘅下邊作為一個收尾音，所以아버지嘅讀法咧就會變成아버진，係擺咗呢個는嘅收尾音落去嘅，表達父親咧係일찍就係好早啦，돌아가셨고本身돌아가시다咧就係過身死咗嘅意思，咁佢係一個敬語嚟嘅。咁我哋再喺後邊咧加上作為一個過去式，再加上고去連接下一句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試下用돌아가시다去表達過世，咁佢係一個委婉嘅敬語。韓文上面話死亡嘅話咧，我哋會用一啲委婉啲嘅敬語表達。我哋會講돌아가다表示去咗啦，即係我哋中文講嘅去世過世啦。係對住一啲長輩啦或者尊敬嘅人咧，就一定要用돌아가시고，唔可以直接講좋다嘅。咁韓文上面尤其係對住長輩或者尊敬嘅人咧，一定係要講돌아가시고，而唔係直接講死咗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。我爺爺咧好早就已經過世啦。爺爺嘅韓文係할아버지，加上主格助詞가。好早嘅韓文係일찍，我哋話過身，咁爺爺係你尊敬嘅長輩嚟噶嘛，我哋用돌아가시다，再用一個過去式敬語收尾돌아가셨어요，할아버지가 일찍 돌아가셨어요。咁我哋睇多句啦，父母過世啦。父母嘅韓文係부모님，加上主格助詞이，부모님은過身嘅韓文係돌아가시다。咁今次我哋用過去式，再加一個正式嘅敬語收尾습니다，부모님이 돌아가셨습니다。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，賣個少少嘅關子先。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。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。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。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女主角個媽媽就繼續講啦。어머니 늘 아프셨죠。而我嘅母親呢，一直身體都唔好嘅。首先어머니就係母親，呢度係講女主角個外婆嘅意思啦。늘呢個字就係一直總詞，佢係一個副詞嚟嘅。아프셨죠本身아프다咧就係病啦、痛嘅意思。咁呢度咧係講緊母親啊嘛，咁所以我哋用敬語啦，所以係아프시다，再用一個過去式，然後再加上一個咧嘅一個追憶語氣죠，咁所以係아프셨죠，身體咧好差咧。今次咧，我哋試下喺動詞或者形容詞後邊咧加上셨죠，去表達呢乜乜的嘅一個追憶嘅語氣，講翻以前嘅事，帶有回憶往事啦，輕聲嘆氣嘅一個語氣，係一個自我回憶嘅語感嚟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啦。一直咧都係咁樣噶，佢一直嘅韓文係늘，這樣嘅韓文係그렇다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可能話嗰個人一直係咁樣啦，咁而嗰個人係一個你尊敬嘅人，咁我哋都係用一個嘅敬語시다。그러시다。咁我哋今次咧用셨죠一個咧
的嘅一個追憶語氣，咁所以係누그렇었죠。佢咧一直都係咁嘅之前。好，我哋睇多一句啦。一直咧都好辛苦噶。好嘅韓文係많이，辛苦嘅韓文係힘들다。今次又係啦，對方嗰個人咧係你一個尊敬嘅人啦，咁所以呢度我哋都要用敬語加上시，所以係힘드시다。咁我哋呢度再用었죠去表達一個敬語的咧。你一定好攰的咧。많이 힘드셨죠，表達你過往你之前咧一定好辛苦啦嘅一個輕聲感嘆嘅語氣。咁今日咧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一個正式嘅否定，就係喺名詞後邊咧加上或者는 없습니다，表達冇乜乜乜，佢係一個正式嘅莊重語氣嚟嘅。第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委婉咁樣說死啦，就係用돌아가시다表達過身。最後啦，我哋學咗咧點樣表達一個追憶嘅語氣，表達一個追憶感啦，同埋一個輕聲嘅感嘆，就係喺動詞或者形容詞後邊加上었죠。咁佢係主要對住一啲咧你尊敬嘅人咧去講嘅。咁如果你都對《鬼迷東宮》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睇翻我之前嘅教學影片啦。咁亦都唔好錯過之後教學影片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